點樣放下小我嘅認同，跟住之後走向真正嘅內在平靜嘅路呢？好多人呢，其實唔係太相信小我嘅呢一個情況嘅。咁小我係啲乜嘢呢？咁小我就自然會有大我噶啦，大我自然會有其他呢，就有純粹嘅我。咁我哋首先呢講小我啦。小我嘅意思咧，即係睇小自己嘅小我；大我即係睇大自己嘅大我，咁就叫大我啦。OK，咁你睇小自己有啲乜嘢嘅我咧 ？OK，如果你遇到事件咧，就係遇到可能會有 fear 啊咁樣，亦都唔可以平靜嘅話，咁小我係乜嘢啊？小我就係你嘅 fear 啦。OK，大我係啲咩啊？大我就係你嘅平靜啦。因為咧 fear 嘅狀態咧就係睇小自己，所以會有嗰種情感，係咪？大我狀態係無論發生啲咩事都可以好淡定喎，係嘛？咁呢個就叫大我啦。OK，咁所以咧小我嘅意思就係咧傲慢啦，傲慢嘅意思亦都係啦，個心胸就會比較窄少少嘅，係咪？寬宏大量啊，就點啊？個心胸就會比較大啲嘅。咁啊，傲慢同謙卑或者係謙虛啦。OK，邊個係小我，邊個係大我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小我就係傲慢意思就係睇自己。謙卑同謙虛就係唔係淨係睇自己啦，睇大家。OK，咁所以發現咧，呢個宇宙咁大，自己原來好少嘅啫。咁真係好謙虛啦咁樣。傲慢意思就係自己好大，但係咧覺得咧個地球咧個宇宙咧係睇唔到嘅，睇唔到就覺得自己好大咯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嘅大我係你睇到呢一個嘅自己好謙虛，原來個宇宙係好大嘅，咁呢個就大我啦。咁喺呢個位置裏邊咧，個胸襟就會變大啦，同時間咧學習嘅用載量就會多啦。同時間咧就去睇唔同嘅生命咧，就會帶住一個謙虛嘅心態，咁啊叫大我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小我咧嘅意思就係我哋唔好認同小我。咁認同小我會發生咩事啊？個小我慢慢變大咯，咁個大我就會遠離啦。OK，譬如個傲慢越嚟越大嘅時候，咁自己又謙虛唔到喎，係咪？咁個大我咪遠離啊，個小我咪越嚟越大啊。咁好啦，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就因為睇小自己嘛。咁所以就放低小我咧，你就會帶到你自己去大我嘅狀態，就會有一個謙虛嘅心態，就會有一個好平和嘅心態，就會有一個好開闊嘅狀態，就會有一個咧更加可以看見到更多可能性嘅你。咁小我有啲乜嘢咧？小我就係有限性，咁啊大我就係無限性。咁小我嘅狀態有限性，即係有限制信念啦。咁喺自己 comfort zone 裏邊啦。大我佢無限性咧，佢嘅 comfort zone 係好大，唔係講緊佢冇 comfort zone 嚇，佢個 comfort zone 係好大。OK，佢大嘅狀態可以大到好似宇宙咁大嚇，個 comfort zone 可以咁大。OK，咁個小我就係佢係有限性嘅，咁所以諗嘅嘢咧都會係有限同埋有機會咧係固化嘅個狀態。OK，我哋唔好認同我哋嘅小我，唔係嘅話咧，自己嗰個嘅有限性會變得越嚟越多。而無限性就變得點啊？越嚟越少啦。OK，咁我哋放低一個有限性嘅我嘅時候，甚至乎放輕嘅時候，我哋邊方面變大啊？就係無限性嘅我啦。咁好啦，喺呢個狀態裏邊咧，我哋就會自然走向真正和平嘅道路啦。喺個情況，我哋點樣去放低咧？好簡單，我嘅本質就係大我，我嘅本質就係純粹我嚇，我自己嘅本質，每個人都有呢一個嘅純粹嘅我，每個人都有大我嘅部分。點解咁睇啊？就算你忙緊好多嘢嘅時候咧，你有冇發現啲頭髮咧係會成日生㗎？如果自己咁有限嘅時候，覺得個頭髮如果覺得自己唔理自己，佢會唔會生啊？佢唔會生嘅。小我就係你要認同佢，佢先有 value，佢先有價值。大我就係你唔認同佢，佢都會自然繼續去成就你生長。咁所以頭髮咧係一個大我嘅精神嚟嘅。OK， 大我嘅我嚟嘅。所以我哋每個人都有大我嘅部分，有大我嘅精神㗎。例如其中一個頭髮啦。毛孔亦都係啦，會生髮啦，係咪？大家咧會去保護好你嘅肌膚嘅時候咧，去滋養佢嘅時候咧，佢又會好濕潤啦，佢又會好滋養。我哋每個人都有大我嘅狀態。而家我哋分享緊一啲智慧嘅信息俾大家嘅時候咧，我個口成日喺度喐喐喐喐，喺一個大我狀態，好想分享。我有把聲音啦，可以讓我哋分享呢啲智慧啦，係咪一個好大我狀態？咁你哋都有呢個部分，咁啊每個生命都會有大我嘅部分，只係自己睇唔到啫。所以當我哋去專注睇我哋自己大我嘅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哋自己會慢慢變翻大嘅，我哋自己會慢慢變翻大。原來當我哋唔去專注睇我哋嘅頭髮，佢自然都會生長。當我哋唔去專注睇我哋嘅覺察，我哋嘅鼻，佢都會自然呼吸。OK， 去維持我哋嘅生命，佢唔需要被認同，佢都會自然呼吸。當然你認同佢，專注呼吸，佢就呼吸更多啦。當然你哋認同啲頭髮，感恩佢啊，佢就會成長得更多啦。但係當你冇認同佢，佢都會繼續成長。只係有個狀態，自己都唔認同自己嘅時候，好耐累積都好耐啦，小我勁咗啦，咁個大我都喐唔到啦。
亦都 handle 唔到你嗰個狀態咧，佢就會生長唔到啦。咁所以當我哋去感受翻我哋嘅大我嘅時候咧，你個身體嘅機能咧係回復穩定同埋回復呢個健康嘅狀態，同埋回復自然成長、自然更新嘅狀態嘅喎。OK， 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大我嘅部分，我哋每一寸肌膚，我哋每一個頭髮，我哋每一個指甲，我哋每一個口，我哋五臟六腑都有大我嘅部分。當我哋去願意去活出我哋嘅大我嘅時候咧，哇，不得了啦！你個身體就自然和合啦，你個身體就自然流暢啦，大家互相去成就啦，大家互相咧去協調呢一個嘅情況啦。OK， 其實我哋會 feel 到咧，我哋自己真係有大我嘅部分。所以當我哋咧去覺察第一部分，去覺察我哋大我部分嘅時候咧，小我就慢慢變細，或者甚至乎遠離啦。OK， 咁第一部分啦，好簡單係咪？第一部分深呼吸，專注我哋大我嘅部分。譬如我哋鼻孔成日吸入空氣、氧氣。咁我哋就會有精神㗎啦喎。咁我哋專注我哋大我嘅部分，吸入空氣，去到腹部再呼出。專注大我嘅部分，吸入空氣，去到腹部再呼出。咁我哋慢慢咧就變得大啦。OK， 咁跟住之後咧，小我就會遠離啦。OK， 我哋咁樣我哋嘅頭髮，哇，咁樣我哋嘅頭髮成日可以生長，保護我哋嘅頭腦，保護我哋嘅身體。咁樣我哋嘅毛髮孔。OK， 佢令到咧我哋可以生長一啲嘅少少嘅毛髮，去保護我哋自己，可以讓我哋咧個毛孔咧可以持續不斷咧係通透，可以流汗，可以更新，可以排汗，可以排走啲廢物廢水啊等等嘅部分。咁樣我哋呢一個膊頭可以承載，咁樣我哋嘅骨架可以托得起我哋自己，可以日常咁樣去運作。咁樣我哋嘅所有大我嘅部分去協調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生活咁樣我哋嘅五官五感去讓我看見呢個世界嘅美好，去承受呢個世界，去分享智慧俾呢個世界。咁樣我哋女性嘅一個乳房 ，OK， 因為佢能夠孕育呢一個嘅生命，佢能夠去讓小孩子母乳 ，OK， 咁樣我哋嘅肚啦 ，OK， 或者係女性就咁樣我哋嘅子宮啦，可以孕育呢個小朋友，孕育生命啦，係嘛？呢個真係一個大我嘅部分，係嘛？如果小我就唔想生啦，可能自己覺得有妊娠紋啦，跟住之後唔靚啊，跟住之後唔知點樣可以回復呢個苗條啊等等，係咪？咁呢個就唔會想生噶啦。咁所以大我部分就係我哋感恩我哋嘅功能，我哋身體嘅功能，我哋身體嘅一個嘅可以孕育嘅狀態。咁如果男性點啊？咁樣我哋有生殖嘅能力咯，係咪？可以去繁殖下一代咯，係咪？去讓生命可以去體驗佢哋嘅生命咯。OK， 咁啊感恩我哋有個心啦。OK， 我哋去愛生命啦。OK， 我哋去成就我哋自己啦，去讓我哋自己活脫脫，讓我哋有生命力啦。OK， 讓我哋可以維持一個恆溫嘅狀態啦，係嘛？如果呢個高溫嘅狀態，大家都會發燒啦嚇。低溫嘅狀態又會尖寒尖凍唔舒服啦。咁所以咁樣我哋嘅心臟可以恆溫，讓我哋可以持續咁樣有氣血咁樣去成長等等呢部分，我自然就會慢慢放低我哋嘅小我。兩個練習，一個感恩我哋嘅所有大我嘅部分，我哋唔理佢都好，佢都自然生長，除非真係我哋日積月累唔理佢，令到佢都唔記得咗自己嘅功能。所以我哋多啲去感恩佢，專注佢，我哋嘅大我就會變大。尤其係好簡單嘅呼吸，好簡單嘅毛髮，得唔得 ？OK。好簡單係咪？咁啊，大家記得做啦喎。O 唔 OK？好，明唔明白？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如果再深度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去睇自己啦。究竟呢啲嘅有啲乜嘢部分係小我去影響緊我自己？可能呢兩個 exercise 都唔得嘅，就去覺知，去面對佢，去面對佢，係面對佢。呢啲有啲咩隱藏益處，所以佢繼續喺度咧。嗱，每一個小我佢唔願意走嘅時候，一定有啲隱藏益處，自己都唔想佢走嘅。即係譬如可能好簡單，覺得自己慘豬豬，有人認同，有人去 support 你、支持你、去愛你，咁呢個慘豬豬就唔會走噶啦。咁樣，咁呢個慘豬豬唔走會點啊？自己個愛唔大咯，係嘛？因為自己體驗咗慘豬豬，就唔會去愛人咯，冇咁容易去愛人啦，因為需要被人愛啊嘛。係咪被人愛同佢愛人係有一種嘅感覺係啊？有一種唔係喺一個平衡線度。咁所以咧，好啦，我哋需要去覺知，原來咧每一個小我都有隱藏益處嘅。咁但係當你覺察到原來大我係會更加受歡迎嘅喎，更加俾人欣賞嘅喎，更加容易俾人認同，咁你會選擇啲乜嘢咧？係咪？你會選擇大我定小我啊？咁樣，咁你而家開始做一個決定啦，得唔得？俾自己做一個決定去放鬆你自己。點樣覺察自己嘅小我咧？咁樣，我哋有技巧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咧你 feedback 呢度 ，OK？ 咁我哋咧會有 consult 咧去協助你嘅 ，OK？ 同你一對一諮詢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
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